我係鄭宇啊！而家我哋喺梵高的海呢個單位樓下嘅。而家我哋要睇嘅係91個方嘅兩房兩廳一衛嘅一個單位。呢個業主嘅話，而家總價係32.8萬嘅。咁而家嘅話咧，我哋就喺小區嘅樓下啦。業主嘅話係送埋家私電器嘅。呢個屋苑嘅話咧都好山靜，而且係東南朝海，都可以睇翻一啲海景嘅。而家嘅話咧，我哋就跟翻我嘅鏡頭咧入屋去睇下啦。我哋而家嘅話咧就係呢個單位嘅門口，呢個嘅話咧係12樓嘅一個樓層嚟嘅。呢個係91個方嘅，同埋佢係東南朝向嘅。跟翻我哋鏡頭入嚟睇下啦。呢個業主嘅話咧，原裝修係比較簡單啲嘅，不過佢牆身呢啲係冇做任何嘅變化，同埋嘅話咧，我哋入戶呢度嘅話咧，佢可以做一個如果可以自己改造嘅話咧，就做一個鞋櫃啊呢啲會比較實用啲啦。所以業主嘅話，佢係基本冇做咩大嘅一個改動嘅。咁我哋睇到嘅話咧，佢入戶呢度嘅話咧就係一個廚房嚟㗎。呢個廚房嘅話咧唔大嚇。呢個廚房，佢都係用埋嗰個煤氣嘅，佢擺咗個雪櫃喺呢度嘅。咁我哋嘅話咧，佢呢個屋苑嘅話咧，佢係一個東南朝向嘅，咁佢原來嘅話呢度擺咗比較簡單呢啲餐台位啦，同埋擺一個3人位嘅一個梳化嚟㗎。到時又話咧，睇翻業主如果有興趣嘅朋友，到時又話睇翻呢啲家私要唔要啦，唔要嘅話可以清走晒佢噶。咁我哋話咧，而家就喺客廳位、露台呢個位，我哋可以睇到海景嘅，睇到海景嘅。行出去前面嗰度嘅話咧，就係小徑灣嘅沙灘嚟㗎啦。我哋呢邊嘅話落樓去沙灘嘅話咧，大概7-8分鐘左右啦。同埋嘅話咧，我哋而家喺呢個園區嘅話，可以睇得到呢邊嘅其實入住率係非常之高㗎。同埋嘅話咧，呢邊樓下嘅商業咧係非常之方便㗎，食嘢啊、宵夜啊都有。樓下嘅商鋪嘅話，幾乎係全部都開晒㗎啦，冇空位㗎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我哋嘅一個交通嚟講嘅話咧，香港業主翻嚟呢邊都係非常方便嘅，因為小徑灣高速落嚟嘅第一站就喺呢邊㗎啦。都可以我哋嘅京橋巴士啦。到時候話咧睇翻時間啊話咧去訂嗰個飛就 OK 㗎啦。咁而家嘅話咧，我哋睇到佢係兩房㗎嚇。而家我哋睇到呢個話咧，佢係主人房。主人房呢度話咧，佢係有一個露台嘅，都係帶翻露台嘅。其實話咧，呢間單位嚟講嘅話咧，佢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如果係執下嘅話咧，我相信嘅話咧，用心去打造都係住得非常之舒服嘅。本身嘅話咧，呢層單位咧，佢係保持嘅非常之山靜嘅。睇出嘅話咧，業主應該係有之前有出租嘅啦。咁而家嘅話咧，佢呢邊嘅話咧，仲有一個小房位，佢都係擺咗一個1.35米嘅床，1.35米嘅床。呢個就係一個小房嚟㗎啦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其實佢有位嘅，到時都可以擺翻嗰啲梳妝台啊，或者係話咧做翻個衣櫃都可以嘅。所以佢成個改造嘅空間係非常之大嘅。咁我哋睇下嘅話咧，佢側邊嘅話咧，鏡頭睇過去，佢就係一個洗手間嘅位嚟㗎啦。因為呢個係一衛嘅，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。佢係儲水式嘅一個熱水爐嘅呢邊。咁我哋嘅話咧，而家睇到佢成個呢邊嘅一個屋苑嘅一個結構啦，同埋話咧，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嘅話咧，都可以私信我哋過嚟實地睇下呢層單位嘅。應該嚟講嘅話，呢個91個方係梵高嚟講嘅話咧，而家總價係32.8萬，係最平一個單位嚟㗎。本身呢邊呢期嘅話咧，都係非常之山靜㗎。
所以個全屋嚟講嘅話咧，都唔使話要去執咩嘢，就係、自己嘅屋裏邊嘅話咧，要裝修嘅話咧，就係補一啲硬裝啦，喺呢一區嘅啦。其實咧，而家呢個單位咧91個方，總價32萬8，算落嚟嘅話咧，單價大概係3600蚊左右嘅。同埋嘅話咧，佢呢個單位嘅話咧係可以睇翻海景嘅，就係呢個價錢啦。同埋話咧，我哋睇到佢呢度樓下咧係有兒童樂園嘅，同埋話咧小區嘅綠化，我哋都可以睇得到嘅。咁而家嘅話咧，呢一個原業主嘅話咧，佢係紅本在手嘅，冇欠款嘅，買咗之後嘅話咧都可以即時過戶嘅。如果後期有朋友咧有興趣嘅話，都可以私信我哋，帶你哋實地睇下呢層單位嘅一個情況啦。